咁語言其實佢最大嘅特徵其實係抽象。所謂嘅抽象係咩意思呢？譬如喺你面前有隻羊，咁但係其實你叫佢做羊呢一刻嘅時候呢，你已經做咗一個抽象噶啦。你可能喺你面前咁多嘅生物裏面，或者係喺面前咁多樣嘢裏邊，你點解唔叫將台面叫做羊，或者你唔叫隻狗叫做羊，而係叫佢叫做羊呢？因為你已經將佢定義咗呢樣嘢，你見到好多毛，好多羊毛，有隻嘢喺度會羊咩咩叫嘅呢隻嘢，呢個生物叫做羊。我哋命名咗呢樣嘢，我哋 classify 咗呢樣嘢係羊啦。你唔會叫隻狗叫做羊，你唔會叫隻貓叫做羊，你只會叫隻羊叫做羊。嗱，even 你未見過隻羊本身都好啦，你知道呢樣嘢係羊，因為大家定義咗好多羊毛喺身上，然之後咧會羊咩咩咁叫嘅嗰啲咩生物就叫做羊啦，係咪？咁我哋已經抽象咗一樣嘢啦。我哋抽象嘅意思就係抽其象，大家都似嘅嗰樣嘢，我哋會叫嗰樣嘢。我哋唔會叫貓叫羊，因為貓冇羊毛，因為貓係喵喵叫，唔係羊咩叫。呢一樣嘢本身我哋就係將所有羊咩咩叫同埋有羊毛嘅生物咧，都抽其特徵變做羊啦。咁所以我哋會叫羊叫做羊嘅意思就係咁解。咁如果我哋將呢樣嘢再衍生上去，我哋會越嚟越抽象嘅，去到係嗰樣嘢越嚟越喺現實上面見唔到嘅，我哋就會講係呢樣嘢越嚟越抽象。譬如係咩嘢呢？譬如我哋其中一個將羊呢樣嘢向上推嘅抽象法呢，我哋就會叫呢一樣嘢呢係叫做牲畜。係點樣係牲畜呢？佢哋都係被人圈養住嘅，原本就可能係野生，而家係圈養住，係用嚟去做一啲產物嘅。我哋可能會攞呢啲牲畜嚟去宰咗佢，攞佢嘅肉啊，又或者係我哋會攞呢啲牲畜攞去賣啊。我哋會當呢啲嘢咧係可以成為我哋人類嘅生財工具咁樣咧，咁我哋就會將呢啲嘢咧係叫做牲畜。點解抽象咗啊？因為呢樣嘢我哋開始比較難會指住某一樣嘢叫做牲畜。你起碼係有少少意義，有少少想法，你先至叫嗰樣嘢係牲畜啦，係咪？咁你可能牲畜一路再上，我哋可能叫做呢啲係我嘅財物，牲畜係屬於人類嘅財物，或者係嗰啲叫做農民嘅財物。咁你又再難啲咯，因為我哋唔會突然之間叫嗰隻羊，你面前嗰隻羊叫做財物咯，因為牲畜我哋可以叫牛係牲畜，我哋可以叫豬係牲畜，我哋叫羊係牲畜。你話佢係歸納裏邊嘅一部分係，但係佢另外一樣嘢係佢賦予咗佢某一啲意義，呢啲都係大家都似嘅嘢。我哋會 classify為同一類。再上財物，我哋除咗家禽可以係財物之外，我個屋可以係財物，我嘅車可以係財物，我可能我生產出嚟我買翻嚟嘅嘢，我嘅畫作又可以係財物啦，係咪啊？呢啲通通都可以係財物。呢個就係語言嘅特性啦。我話抽象呢樣嘢語言嘅特性嘅原因就係咁樣，因為呢樣嘢本身去到去最底層都好，都已經係抽象咗。你話羊有冇得再繼續落呢？可能我哋去到而家呢一冇啦。但係點解已經都係叫做抽象呢？因為其實我哋可以咁樣講啊，嗰隻羊仔本身你叫佢做係羊，因為你有呢啲特性啫。每一隻羊或者係話你中意嘅嘢啊，你嘅生物。植物又好，羊又好，佢每一個佢自己嘅佢自己嘅 characteristic 噶嘛，係咪啊？有佢自己嘅特性噶嘛，係咪啊？嗰隻羊，但如果一個農民嘅話，佢可能知道，佢食嗰隻羊，你覺得呢隻羊同嗰隻羊係一樣咩？我呢隻羊同嗰隻羊，我覺得係唔一樣嘅。嗰隻羊其實係大食啲嘅，嗰隻羊其實個塊面係大啲嘅，嗰隻羊叫起上嚟嘅時候唔一樣嘅，甚至乎嗰隻羊同埋另外一隻羊，對於呢一個主人嚟講嗰個想法，對於佢嚟講個感情係唔一樣嘅。佢知道佢係點樣生出嚟嘅時候，佢點樣養嘅，佢知道佢嘅脾性，佢對佢有感情。佢就算喺人哋睇起上嚟一樣都好，佢對於呢樣嘢嚟講，佢都唔會覺得嗰隻羊同另一隻羊係一樣啦，係咪？其實你唔好話係主觀性係一樣啦，就算係客觀性嚟講，嗰兩隻羊都唔會係一樣噶嘛。好，你唔好話係生物啦。生物可能你覺得係都真係會有唔一樣，但係如果嗰樣嘢本身係一個大量生產出嚟嘅嘢，譬如係一本簿生產出嚟同另外一本簿生產出嚟，或者係一個商品一個罐頭豆咁樣都好啦，大家一齊生產出嚟，當佢好精準咁樣個 gram 數一樣啦，佢裏邊嘅嘢係咪一樣呢？其實都唔係一樣噶嘛。
係咪？一粒豆同另外一粒豆其實都係兩個 object 嚟噶嘛，你唔會覺得佢係一樣噶嘛？除非你真係，你有咩情況之下你會覺得一樣呢？你唯有可能喺電腦裏邊 copy and paste 嗰樣嘢就可能係一樣。但其實就算電腦嘅 copy and paste 都好啊，嗰樣嘢同另外一樣嘢喺電腦裏邊嘅嗰個 identification 啊都唔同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係一樣嘢同另外一樣嘢之間係冇一個所謂一樣嘅。一樣嘢同另外一樣嘢係一樣呢，唯獨是係喺概念上邊係可以話一樣。呢個係語言將佢抽象咗，令到大家以為似。嚴格上嚟講，應該冇一樣嘢係一樣嘅。咁所以其實語言呢樣嘢本身就係令到去分類到呢樣嘢同嗰樣嘢係一樣嘅。所以我哋話嗰樣嘢係同一樣嘢，而同一樣嘢我哋用嗰個名字嚟去解釋，所以嗰樣嘢就係叫做嗰個名啦。譬如羊，譬如貓，譬如狗，我哋咁樣將佢抽象咗，令到我哋認為嗰樣嘢係同一樣嘢。